哇，舐唔舐嚟啊？上邊唔好舐咁多喎，鹹喎，大佬。大家好，又係我雙邊啊！今次我哋會去邊咧？我哋會去 Melbourne 嘅一個景點啊！咁啊 ，Melbourne 除咗話去 Phillip Island 嗰啲睇下企鵝啊，或者去 Great Ocean Road 嗰啲睇下啲石頭咧，其實咧仲有一個地方咧，我覺得都可以去，就係呢個嘅粉紅湖啊！旅行嚟嘅話咧，其實都可以係一個 day trip， 但係就嗰個時間咧，可能會相對上比較緊迫啲啦。Melbourne 都有粉紅湖嘅咩？有嘅，以我所知咧都有幾個嘅。最近嘅一個咧，其實就會係喺呢個 Westgate Bridge 下邊啦，有個類似公園仔咁樣。咁啊，佢嗰個湖咧係有陣時咧報稱啊係會睇到呢個粉紅色嗰度。咁今次咧我哋就會係去呢個叫做 Lake Tyrrell 啊。咁啊，如果喺 City 嗰度揸車過去咧，大概就5個鐘左右啦。唔停嘅話，中間遠唔遠咧？就遠嘅一定係。咁但係其實又咁講喎，如果我譬如去呢個 Great Ocean Road 啦，喺 City 出發都要去3個鐘，來回都6個鐘。咁當然啦，如果你 day trip 嘅話，去呢個 Lake Tyrrell 嘅話，來回係10個鐘，所以咧如果預早啲去嘅話咧就會好啲啊，係一個 day trip 嘅話。咁不過今次我哋咧可以攤長嚟到玩，咁啊喺附近咧就一個叫 Swan Hill 嘅地方咧，就會喺嗰度 book 咗一個嘅旅館喺嗰度住。咁呢個 Lake Tyrrell 會唔會有 Perth 嗰啲咁靚咧？我自己覺得啊，應該就唔會有嗰啲咁靚嘅，但希望佢嗰個湖咧都會係見到有粉紅色啦。10月至到大概2月呢啲時間咧，都大機會係見到有粉紅色嘅。咁同埋呢啲粉紅湖咧，你唔同時間去咧，去影相都會有唔同嘅效果。例如譬如朝早去嘅話咧，咁啊當然影到粉紅色啦。咁啊如果係夜啲去嘅話，我見有啲人影譬如天空之鏡啊，連埋個星空咁樣去影咧，都係非常之靚嘅。準備坐5個鐘車咯， O 唔 OK 啊？聽到就眼瞓啦個樣。展開漫長嘅旅途之前，梗係要填飽個肚仔先啦。第一站，我哋嚟到呢間位於 West Footscray 嘅 cafe， 叫做 Dumbo。Dumbo 嘅全寫嚟自紐約 Brooklyn 一個地方叫做 Down Under the Manhattan Bridge Overpass。不過雖然餐廳名嘅靈感係嚟自美國，但係餐廳並唔係主打美式食品。呢度嘅 menu 非常之 multicultural， 例如有菲律賓風格嘅粥、日式煮蛋等等等等。嗌咗杯咧呢一個嘅 special 嘅 coffee 啦，叫做 Hit Me Up 啊。佢係有個coconut 嘅 caramel， 同埋有 soda water， 上邊有啲 espresso 咁樣。哦，好有木，但係佢咖啡味咧唔係好濃㗎咋。佢個 espresso 係 cold cream， 同埋有一陣幾清新嘅椰子味啊。有啲 coconut， 佢 coconut 加 soda 幾好飲喎。食物方面咧，嗌咗啲咩咧？嗌咗一個叫 baked eggs 啦，即係焗蛋，都係蛋啊、菇啊，有少少 sun-dried tomato 啊，類似應該係煙肉啦，撈埋一齊咁去焗。預下啦。佢唔係茄汁 baked egg 係啊，佢唔係啊，完全唔係啊，佢完全唔係嗰種叫做咩？菇嚟嘅。嗰種叫做北非煮蛋啊嘛，係嘛 ？Shakshuka 啊嘛，個味道唔差嘅。不過嗰個 menu 咧就寫係一個 soft 嘅 baked eggs， 但係咧而家係所有蛋咧係全熟嘅個蛋，連個蛋黃都係全熟，個蛋黃都冇流心，因為我會 expect 嗰個蛋咧係有啲 runny 啊，有啲流心啊咁樣，但係而家係全熟，有啲咁多失望嘅，但係味道咧係好味嘅。不過呢個有啲似俾嗰張照片呃咗啊，係嘛？係啊，有啲唔同啊個 baked egg。係啊，佢 Instagram 嗰個 baked eggs 咧係咁樣飛晒出嚟㗎，好 fluffy 㗎。跟住呢個咧似唔似油炸鬼啊？呢個冇卡士啊，呢個成個油炸鬼咁。係啊係啊，咁同埋咧 OK 啊，冇卡士啊。另一個咧就係呢個嘅粥啊，試下先。我好中意飲雜啊。個粥好食，有嗰陣味精味啊！呢個粥，係啊，所以好食咯。不過我自己中意個粥咧，嗰啲飯係煲得爛啲。係啊，佢啲米太過完整粒，所以咪出咁多水。好靚啊！係啊，同埋好絲鬼咯。食完嘢，跟住就去呢個嘅 Swan Hill， 超級長途嘅車。Swan Hill 聽講係喺
New South Wales 嘅隔離喎，係咪？嗰度隔一條河，河嘅對面咧就係呢個嘅 New South Wales 嚟㗎啦。嗰條叫做 Murray River。Murray River 附近有冇 Murray Cod 賣？呢個魚咧，佢嗰個肉質係幾唔錯㗎。嘢你挨住我。哇！我哋終於都嚟到呢個 Swan Hill 啦，一個呢啲 cabin 咁樣嘅度假村啊，中間仲有 caravan 可以喺度紮營添。呢間咧就係我哋個 cabin 啦，36號。入嚟睇下先，呢個係一個2房嘅屋仔。哇！喪 B， 哇！咁開心，帶我去邊？碌架床喎。咁呢個房其實可以瞓到4個人喎。下邊仲要係 double 5個人可以瞓到。另一間房，哇！呢一間房係淨係雙人房嚟嘅，咁所以呢一間屋其實係可以住到 total 7個人。呢個係 bathroom 嚟嘅，呢個係 bathroom。OK， 跟住咧係花園。哇！有狗屋嘅花園喎。係啊，咁佢可以出邊。哦，好似 quarantine 咁喎呢度。跟住呢度咧，呢一個廳，有廚房仔。算唔算係麥理浩夫人度假村嗰啲 level 啊？係啊，麥理浩夫人度假村。咁頭先喺呢一個嘅旅館嗰度咧 hea 咗一陣啦，天色開始暗啦，又係食飯時候啦。咁我哋咧揾咗一間泰國餐廳啊，呢間叫做 Java Spice。呢間餐廳係由澳洲一對夫婦所創立，喺 Google 上竟然獲得4.6分嘅高度評分啊！聽講呢度所有嘅木材擺設都係專程由印尼爪哇拆件運嚟澳洲，然後再重新裝嵌。呢度嘅用餐環境確係舒適啊！不過正當各人對晚餐都充滿期待之際，台凳凳全部都好似靚靚咁啦，跟住呢啲嘢食咧全部都係交換。佢突然間真係變咗團餐喎呢個，因為我有啲期望啊，你明唔明啊？我接受唔到佢變咗團餐啊！賣相就扣個分啊，睇下味道如何啦。冬陰功聞得出嘅，唔係你都可以。點講咧？佢有啲冬陰功味嘅，但係佢夾硬加好多糖落去咯 ，feel 到。係啊 ，feel 到夾硬加好多糖。佢一個係好極端酸甜嘅番茄湯咯。係咪 dessert 嚟㗎？可以係，一定唔係冬陰功咯。個湯唔合，係啊係啊，個湯唔合格。牛肉沙律，等我試下先啦。同埋佢因為冇乜風味咯，我覺得。你會 expect 佢有啲酸啊、辣啊咁噶嘛？始終泰式啊嘛，冇喎，佢完全係就咁一個醃咗嘅牛肉，跟住然之後撈埋一啲青菜啊、紅椒啊、青瓜嗰啲，一啲都唔泰式。係啊。唔係因為我唔知佢係呢間嘢中文名就叫唔泰式 Thai Restaurant。印尼啊，唔似咯。我唔係呢個冇顏色嘅 Pad Thai 有冇人想試？喂，佢 Pad Thai 俾個匙羹都9唔搭8啦，係嘛？哇，掂喎，完全冇 Pad Thai 味啊！你試下，你真係試下。掂啊！點樣冇 pad thai 味？冇酸冇辣，乜都冇啊！一嘢分喎，酸味乜都冇。呢個真係喪 B 廿不。佢哋唔知道正宗係咩味。係啊，求其炒唔知一堆乜嘢。哇！我從來未食嗰個泰國餐係完全咩都啱。其實 Melbourne 啲泰國嘢係好食，但係嚟到呢度係出晒事。係呢個唔知咩 roti。哦，個 roti 係加力。哦，加錢嘅加力個 roti 啊。即係最後係冇加力。冇加力咪？啊？咁都得？佢冇加力嘅喎。佢冇加力。係冇加力。係冇加力。冇加力。羨慕你啊，喪 B。係啊。第一次有人係羨慕喪 B 嗰兜嘢食，唉，真係9廿不添。哇！真係又驚喜又開心啊！因為 All You Can Eat 呢個系列終於出現第一間服到核爆嘅餐廳啊！呢一餐簡直係曠古爍今啊！依家個心靈感到好空虛，需要揾啲嘢慰藉一下。要去呢個超市行一行，買翻啲嘢食，平衡翻個心理先得。唉。早晨啊，喪 B。係啊，咩事啊？
好食過琴晚嗰餐好多。俾我哋訓練到。食完早餐，而家準備出發去睇粉紅湖啦，希望睇到粉紅色啦。耶！由 Swan Hill 出發去 Lake Tyrrell，車程大概1個鐘左右。Lake Tyrrell 係 Victoria 最大嘅鹽湖，呢度曾經係當地原住民最主要嘅取鹽地方。每年大概10月左右，呢個鹽湖就會慢慢變得粉紅。天氣越熱，佢就會變得越粉紅。而 Lake Tyrrell 呢個名係來自於原住民族語 Tyrrell， 意思係天空咁解。唔知咁係咪代表就會喺度影到天空之鏡呢？哇！我哋嚟到呢個 Lake Tyrrell 啊！肉眼睇係粉嘅，肉眼睇係粉，連個天空嗰啲雲都有少少粉粉地㗎，係啊。How was it? Oh, snake! Really? 即刻出去睇下呢個靚景先。幾粉喎，影出嚟都呢啲係鹽湖入邊嘅鹽啊，粉紅色嘅真係好靚喎，好似喺個冰上邊咁啊！哇，好靚，好靚，佢有舐啊，唔好食啊，喪 B， 唔好食啲鹽啊！都嚟啦，謝謝。嚟到呢度最好就係影相啊，狂影。真係皇天不負有心人啊！我枉揸咁耐車嚟咧，我覺得都係值得嘅，因為而家呢個湖咧實在太靚啦！嗰個顏色咧，我覺得係啱啱好，即係佢唔係話非常之粉紅嘅粉紅色啦，係有啲 pastel 咁嘅淺粉紅。我自己覺得更加靚啊！呢個顏色同埋而家嗰個湖嘅狀態係乾乾地啦。咁咧，你成個人咧可以踩上去，行到去個湖嘅中心嗰度影相咧，係好夢幻。我覺得成件事係好靚嘅，藍天啦，加埋一個粉粉地嘅鹽湖啦，好靚。咁我覺得呢個同 Perth 嗰個最大嘅分別應該係 Perth 嗰度咧，嗰邊嘅粉紅湖係比較多水啲啦，即係如果你踩落去咧，可能要着啲水鞋啊。或者係赤腳咁樣先至可以落到去嗰個水嗰度影相，咁就麻煩啲。但係咧，我哋而家係可以就咁行落嚟呢個鹽湖嗰度咧，非常之靚。咁但係純粹有2樣嘢可能要注意一下，就係頭先有個女人就話呢度附近有蛇啦。咁啊，應該就係喺嗰啲 bush 嗰度。咁啊，唔行近嗰啲 bush 咧，就應該係冇問題。同埋因為天氣開始熱啊，又曬啊咁樣咧。係比較多烏蠅嘅呢度，所以要不停撥嚟撥去咁樣。咁係呢2樣嘅啫，但係其他我覺得都非常之 perfect， 非常之完美啊！哇！睇完咁靚嘅粉紅湖咧〜我哋喺附近咧有另一個景點，呢個 Sea Lake 嘅 Sino Art 啊，咁啊 Sino 咧即係一啲以前用嚟儲谷嘅一啲谷倉啊，咁啊
澳洲呢度咧係好多地方，尤其是內陸少少嘅地方咧，有好多呢啲嘅谷倉啊。咁啊，呢啲谷倉咧廢棄咗之後咧，就會喺度畫好多唔同嘅壁畫喺上邊啊。咁啊，每一個 Sino 嘅嗰個 graffiti 咧，都會根據翻當地嘅一啲文化特色啊，又或者歷史嘅典故咧去畫上去嘅，非常之靚噶，同埋非常之宏偉。午餐我哋就喺呢間叫 Spoons Riverside， 嗌咗個 French toast 加個 bacon 啊，咁啊應該係又鹹又甜嘅。炸嘅嗰啲酥咯，激光菜明咯。也不錯，可以浸得勁啲個包，但係都 OK 嘅。有埋 bacon 幾好食喎，鹹鹹地，甜甜地。琴日幾好食。難忘嘅一餐 cottage pie 入邊係啲薯仔啊、雞肉啊，不過有三色豆咯。係啊，好似好多批都有嘅，係咪啊？見到三色豆就有啲唔係咁開胃，係。同埋尤其是見到嗰啲豆咧係變咗呢種黃咗嘅豆色，就已經好唔開胃。我好，佢仲會俾機會我哋。OK 嘅一個批，不過係，不過佢個批嗰個外層乾得少少，啊，都係嘅。唔夠牛油香。粉紅湖之旅咁就嚟到尾聲啦。回程如果覺得路途太長嘅話，大家可以選擇好似我哋咁喺中間必經嘅 Bendigo 停一停，食翻餐休息下，然後先再繼續揸翻去 Melbourne City。呢個旅程收穫豐富，唔單止睇到咁夢幻嘅粉紅湖，能夠喺鹽湖表面行嚟行去打卡，真係揸咁耐車嚟都值得啊！而且仲可以食到畢生難忘嘅泰國菜，呢個體驗我一定會好好記住。如果大家中意今次嘅旅遊推介，記得 like、comment、share， 仲有 subscribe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我哋下次再見啦！呢個牌嘅後邊咧就係 New South Wales 嘅邊界啦，即係咧我而家仲係喺呢個 Victoria嘅 state 度嘅，只要我行咗過去咧，就已經係 New South Wales 啦。喪 B， 我哋第一次行過 New South Wales，興唔興奮？掉過去！哇！哎呀，好興奮啊，係咪啊？哇！走啊！係 New South Wales 啊！